我而家依家開始係啦，我依個直播就冇講錯，我一講我就要收台。希望我可以捱到1個鐘頭，係啦，咁啊，然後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啦，冇錯，就係我呢副咁核突嘅眼鏡，係啦，我呢個核突係讚賞意味嚟嘅，真係好撚黐線嘅，我覺得。我咪講咗啦。咁佢家計會捐俾人精唔係，我又諗到呢樣嘢。我話自由定價唔係叫你哋50蚊我都算啦，仲要跟住有70蚊，係啦，阿毛啊仲過分，今日小精靈唔同我計 pay me 條數，我屌啊阿毛你俾咗5嚿水，黐線，你咪傻撚咗！我啲懷疑咧就係、我平時開台咧，你哋 donation 咧 donate 得多咧，我就會話。做乜嘢啊？唔好啦，咁樣你收翻埋啦，咁樣係啦。雖然我好開心，但係你收翻埋咯，我驚你冇錢食飯啊，咁樣都唔撚理我咁樣不停咁樣喺度俾咁撚多，你哋傻撚咗。我嘅諗法係至少唔好死喺度，死咗喺度啊！喂，有條蛇。黐線，喂，黐線，喂，黐線！哎，中啦！我屌！What the fuck！ 我快到去咗點啊！嚟做乜撚嘢啊！大家好啊，我係半個喪屍主婦嘅喪屍女王啊，係一個個人細 VTuber 嚟嘅，通常咧喺個 Twitch 裏面棲息嘅。如果咧大家對我嘅直播有興趣啦，或者係啱先嘅精華啦，博得你一笑嘅話啦，歡迎俾一個 follow 我啦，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Twitter 噶，感謝大家。哎屌，聽住自己把聲咁嘅撚樣，好撚唔慣啊！